手動模式，冇自拍棍，沒有自拍棍。行過路過，睇有冇人入嚟吹下水，吹一陣。哇，好少喺呢邊開啊！多數係專業或者 YouTube 嗰邊。Hello， 吹陣水啊！係中秋快樂啊！食飯未啊？今晚準備呢度興燒烤喎，不過今年都少啊，天氣比較熱，啲人好少咗燒嘢食。今年熱咗少少，前2年好啲。落嚟食啲嘢啊，剪個髮。今日假期。剪開嗰間就冇開喎，第2間啦唯有。啱啱陰陰地天啦，而家又出返太陽，開工啊！聽日先假期啊！香港好似聽日先假期喎。尋日係咪打風啊？3號風球都吹得好勁喎！喂，聽講。連線速度緩慢。已經唔係用 WiFi 嘅咯，直出嘅咯呢度。之前做直播嗰啲又用呢部機放 WiFi，而家直頭用呢部做。今日得1部電話喺身啫。試下啲掣先。閃光燈、咪高峰、貼圖，仲有咩啊？咦，有得減少背景雜音喎，撳埋咯。啊，我 Poly 係 ，hello。中秋快樂啊！兩邊都整下啦。Facebook 呢邊好似冇喎，佢而家 Facebook 保留30日就會鏟咗條片㗎咯。咁隨手傾下偈冇所謂啦，求其啊！對面呢間專門換 iPhone 原廠電池喎，現場更換，免備份資料。
尋晚又播咗段燒煙花燒嗰陣喎，落附近見到行過路過，應該七點零鐘呢頭又會見到人燒煙花。夜啲睇下咩環境先。試一試 Facebook 呢邊，兩邊都做下。星期五就上台北幾日食下飯啊！有啲朋友過來喎。咁啊，北上行幾日啦？哇，好多蚊喎喂！撳咗消除雜音喎，會唔會好啲啊？冇嗰啲馬路聲係嘛？行得今日冇咁熱啲，同埋今日開始都中秋咯喎，冇咁熱喎，正路應該好咗少少。哇！就咁攞條孭帶抱住個 BB，都照揸呢個電單車，好似有啲危險喎。哇！好辛苦啊，翹腳，放返隻腳落嚟先啦。喂，老包 ，hello，冇個腳架就真係辛苦啲啊，冇辦法。速度緩慢，換咗呢個電信公司好似同上年嗰間爭少少啊，頂佢。好似喺以前香港用嗰隻和記嗰隻蘇仙，差唔多咁嘅感覺啊！但係嗰隻好抵玩喎，幾廿蚊個月嘅啫喎，好似一個月有50-60G 數據喎，幾廿蚊真係抵到爛晒啊！喂，前面嗰度有間飛髮喎，呢度好興呢啲速剪呢啲嘅都。過去睇下之前嗰間係咪真係冇開先？
喂，真係冇開喎！聽日又話例休星期二，今日中秋節佢又唔開，咁串嘅咩？嗱，呢度一立都冇開喎。手機館、皮膚管理中心、輕食炸雞又冇開，炸雞又開，中醫又開，其他好多都冇開。喂，hello，有冇玩燈籠食月餅啊？唉，個老闆今日唔開添。咁我去前面嗰間度剪一陣間，坐陣先。睇下幾點先？哇，4點半啫喎，4點半。唉，咩啊，肥妹？校翻光少少先。YouTube 都可以做打橫喎，不過要用個 Apps 嚟開喎，加埋嗰個自拍棍喎要。邊佢派傳單喺度，我哋坐過隔離先。睇下有冇人燒嘢食，準備放煙花先，好似尋晚咁。如果未有咧，就過去剪咗個靚髮，飛咗個髮先，今晚先再算。哇！呢啲小貨車都嘭嘭聲過嚟裝車保啊！唔係換咗條喉啊嘛。喂，係喎，仲要交健保喎，哎呀，張單起身，爭啲唔記得添。喂，呢個幾靚喎，喂，韓國車嚟㗎，現代一個標誌好似。雙門嘅啫喎，
唔知 Toyota 喎，好似個標誌我呢度睇唔到喎，唔知起亞定現代啊，韓國車嚟嘅應該，幾靚啊呢個！哇，都幾攰喎，原來咁樣揦住，所以呢個腳架是必須的啊！如果玩呢啲咁嘅拍嘢，Hello。喂，下低仲有一排掣喎，望一望先。冇嘢，呢個咧冇嘢。你問我答。好似仲複雜過 YouTube 嗰邊嘅 Apps 少少。老包，我喺度啊，喺度。啲馬仔掂唔掂啊？星期六跑完中秋馬嚇，尋日就跑鬼佬馬。咁樣情形，而家諗緊去唔去前面嗰間都冇得揀嘅咯，焗住喺嗰度剪嘅咯。哎呀，頂到個頭添。公眾假期唔開咁串嘅，而家啲鋪頭後邊呢間食韓燒啊，繼續開。開始有啲手軟啦喂！呢部電話加咗個膠套俾佢啫，重咗咁多嘅喂。喂，等等先，4.8，4.8好，呢度測試完畢，過去 YouTube 嗰邊又開一陣先。YouTube 嗰邊啊，有緣再見，開一陣，跟住去剪髮。係咁 ，YouTube 見，而家開。